好啊，你試下落去啊。哇！撳落去好啦，你唔好左右喐啊，因為一左右喐就歪。啱落去啊！撳落去，你可以分幾下，總之唔好喐，唔使好大力嘅，你分幾下就翻啲。你要未夠薄，左右兩邊，你可以左右搖一搖佢，就唔好離場，唔使好大力嘅，就陰啲力咁樣慢慢。你覺得夠薄未？最主要係睇條邊。嗱，第一次歪係好正常嘅，你而家第一次有少少歪。你個薄。攞翻出嚟啊！係啊，跟住插翻個套，個套會損耗嘅，唔緊要嘅。你基本上你彈少少出嚟，佢就已經甩㗎啦。你噴係啊，係啊，唔得，反轉去睇後面，擺平佢。好靚喎！